各位兄弟，你今日刷到我呢條視頻唔係偶然嘅，證明你有咁嘅實力。我哋而家嚟到咧就華僑城嗰度帶大家睇別墅。咁啊，華僑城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好。第一，距離山姆超市大概5分鐘嘅路程。我哋上去北外環亦都係5分鐘路程。去市場然後去中醫院，去各個生活配套嘅呢個地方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佢位置好好。華僑城嘅別墅咧，佢係以濕地公園嘅景為主嘅。咁管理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。今日會帶大家睇3套嘅別墅，一一咁同大家拆解清楚。跟隨我嘅鏡頭，我哋去片。嗱，前面呢條咧就星辰路啦，後邊嗰度咧大概係幾百米咧就可以去到北外環啦。咁然後呢一邊前面有一個城堡咁嘅奇遇時光遊樂場，近期比較 hit 嘅山姆超市咧就係喺佢後邊嘅。咁我哋開車過去就5分鐘，行路過去咧就15分鐘嘅。嗱，喺呢度行幾步嘅就係山咀濕地公園啦。得閒無事咧過去濕地公園行翻一圈咧，人都精神好多。嗱，而家喺我哋背後呢個咧就係永東嘅巴士站，去香港咧就特別方便嘅。咁啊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永東嘅巴士咧就幫你請到面前啦。嗱，即時可以上車翻香港。喺我哋小區嘅外圍咧，香山名廚已經係開咗業好幾個月啦。平時飲茶食飯係好方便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石岐區西區港口嘅交界，咽喉要地非常之交通方便。中醫院山姆超市，然後菜市場，然後餐廳，然後北外環，所有嘅嘢都為你齊備。咁至於入邊嘅別墅係咩情況咧？我哋一陣間入去慢慢睇睇佢啊！各位兄弟，一套大平層嘅價格可以買一套別墅，就係呢套啦。產地面積190方，但係佢實用可以去到310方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個嗰個廚房個位置 ，U 型嘅廚房。出嚟咧就哇呢個飯廳非常之霸氣同埋豪華喺度啊！你喺呢度食飯，咁然後咧就餐客一體，呢邊咧就係嗰個即係嗰個客廳啦。跟住呢邊咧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旁邊咧就係一個書房又好，或者係一個長輩房又好。跟住出嚟咧要大書特書一下，2.5米深嘅呢個陽台，非常之長。最主要係咩咧？外邊嘅風景。嗱，我哋呢個係硫磺位置啊，老實實。跟住下邊咧，嗱你睇下。下邊啲水係活水嚟嘅喎，所以嚟講咧，你唔使擔心佢有蚊，佢係不斷喺度流動喺度嘅。所以你翻到屋企，你睇到咁靚嘅視野，成個人嗰個身心都唔一樣。下邊咧都係你嘅空間。我哋而家落去及佢嚇。嗱，我哋旁邊呢度咧就人哋已經裝修好啦。咁佢而家目前咧即係一個搞團建嘅地方，你可以睇睇佢嗰度咧，好似稍為咧往出邊就推咗少少嘅。你睇下，如果你屋企有個咁嘅院嘅話，你3-5知己喺度，大家聚會下、燒烤下，未知啫。咁樓下呢個咧，其實就相當一個娛樂室咁樣，咁你可以擺台麻雀喺度啊。咁啊，當然你亦都可以喺呢度玩下健身啊咁樣。其實我覺得最出彩咧就係外邊呢個空間嗰度，呢個戶外嘅空間咧，好老實，佢又唔係好大，但係作為一個家庭嚟講已經夠啊。如果你太大嘅話，你搞衞生嘅話，亦都唔係會太舒服。你會發覺呢個成個濕地公園咁樣，人同埋自然咧，佢係好和諧咁樣結合埋一齊，成個感覺咧就好似置身大自然咁樣。咁平時得閒無事，你話約啲朋友喺度燒烤啊，或者係喺度沖下茶咁樣。嗱，目前嚟講咧，外邊都有30幾度嘅，但係呢個位置而家哇非常之陰涼喺度，涼風習習，非常之舒服。上中下咧就一共有3層，我哋而家上去居住區域睇睇，成個空間咧4間房3個衛生間。咁目前嚟講咧，呢套房咧就係全新裝修嘅，你可以拎包入住，但係咧佢有個缺點，佢就冇電梯嘅。但係呢一個位置咧，已經係預留咗你加裝電梯嗰個後續嗰個可能性喺度噶啦。咁我哋上去上面睇睇。咁呢個咧，佢你可以當佢係一個衣帽間就得，你當佢係一個雜物房就得。呢度咧呢個陽台對住呢邊咧就係北面。咁呢度咧有少少不利因素咧，外邊嗰度咧其實就係城軌嗰度，佢會有少少噪音。但係咧有個好消息就係呢邊係北邊嘅。咁我哋嗰個居住區域咧全部喺南邊嘅，佢係完全唔受到嗰個噪音嘅影響嘅。嗱，呢邊咧佢其實係一個洗衣房嚟嘅，你放3台洗衣機喺度，咁然後洗完之後咧就直接可以喺度晾噶。呢邊咧就2個套房，我哋先睇個細嘅。
咁佢個採光面咧都係成埲牆咁大嘅，對住成個園林。呢邊係主人房啦，嗱，呢個係衣帽間位置，呢個係衛生間。最主要咧就係個陽台，因為佢朝向好啊，呢邊係正南方嚟嘅，陽台亦都夠大，視野亦都係足夠靚。我哋呢個係樓王單位嚟嘅，所以嚟講，響正成個園區嘅中心，視野係 very good 嘅。再重複一次，190方，但係實用去到310方，全新裝修，你可以做到拎包一日住。至於價錢嘅話，就賣個關子，驚喜價，有興趣嘅聯繫我。咁呢邊咧就門口嘅位置，佢就有少少咁嘅花園嘅空間，但係唔係好大。每一個別墅咧，佢就帶2個車位嘅，咁門口有2個車位就係你嘅。嗱，我哋啱先介紹咧，呢個就係下疊嘅產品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睇咧就另一種嘅戶型咧就係上疊嘅，咁佢大概咧就180方左右，但係實用面積咧依然有300方左右，但係嗰個價錢咧就非常之吸引，就大概就2字頭就有交易。我哋馬上開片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入嚟嗰個空間啦。呢個係180方嘅上疊，但係佢個實用率咧亦都可以去到大概300方左右。咁呢度咧就係入嚟嗰大門口個位置，非常之寬闊嘅客廳啊！咁佢除咗可以從樓梯上嚟咧，亦都可以從電梯嗰度上嚟噶。但係陽台呢邊係朝南嘅，佢同樣都係對住嗰個花園中間嘅位置，嗰個景色都係唔錯嘅。但係咧呢度好似冇樓梯上去2樓係咪？咁其實佢位置喺呢度，你喺呢度做條梯上去咧，其實上面有一層嘅空間咧，就同下邊咧就一模一樣嘅。咁佢上面可以做3間房，樓上樓下咧個實用面積咧可以去到大概300方左右。咁呢個咧雖然係上疊，但係佢咧就會送咗個地下室俾我哋嘅。咁我哋落去睇睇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個空間，咁佢就係一個地下室嚟嘅。咁啊面積咧就大概係20-30方左右。咁你可以作為一個儲藏室又好啊，你話作為一個娛樂室啊、卡拉 OK 啊，可以喺我哋屋企嗰度直接坐電梯咧。嗱，呢度有電梯嘅，可以直達到呢個空間嗰度。而家成個別墅咧就98戶，咁樣佢係華僑城本身個物業管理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我而家身後呢個咧就係華僑城嘅雙拼別墅，370方，實用率300%，有1000方嘅呢個實用面積。門口呢度可以停3排車，3台車，跟住呢度咧可以停4台。假如有親戚朋友嚟探你嘅話，臨時停放7台車係冇問題嘅。大家可以睇睇樓下1層，跟住呢度第2層，跟住嗰度第3層，1、2、3，地上3層，地下1層。呢個單邊別墅咧，佢都有啲花園喺度嘅。嗱，呢啲就花園嘅空間，跟住側面呢度都會有嘅。咁2個花園加埋都有幾廿個方喺度。呢個別墅俾我感覺咧，就係一個字大，非常之大。呢度係1層，第1層6-7米嘅中空大廳，非常之闊落，效果好震撼。差唔多3米闊嘅陽台，有成10米長，單單呢個都可以有30-40方喺度。踩單車完全冇問題。你話平時做健身跑步一流，跟住睇下外邊啦，亦都係招牌嘅呢個濕地公園咁嘅景觀。哇，正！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因為呢個係單邊位嚟嘅，所以佢享受嘅風景咧就比人哋要更加多啲。我哋而家落負1層睇睇佢，呢個咧就係你個地下嗰個娛樂嘅空間喺度，都係一個字大，3個字就非常大，好大好大一個咁嘅空間喺度。咁不單止室內空間大，室外嘅空間仲係無限拓展嘅空間，外邊全部都係屬於你私人享有嘅。3、5知己響度聚餐、燒烤、搞活動，一流。呢度係別墅嘅2樓，一共有4間房，每間房都係一個字超乎想象嘅大。
而且佢嗰個採光面咧係成埲牆咁大嘅。帶你參觀主人房，呢邊係你嘅衣帽間，二樓嘅風景依然係咁靚。樓上樓下一共設置咗6間房，有需要嘅話咧可以繼續增加。呢邊係別墅嘅3樓，有2間房，但係咧我哋要最着重睇睇嘅就係佢270度嘅陽台，非常之闊，圍繞住成間屋270度都係陽台嚟嘅。由嗰邊通到呢邊。啱先帶大家睇咗3間屋，同大家總結一下。第一間嘅話190方嘅產值，然後咧實用率可以去到310方，咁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咧係全新裝修，拎包入住嘅，有驚喜價。第二個咧就係上疊，上疊嘅話佢有地下室，主屋就有2層喺度，180方，但係實用率咧依然去到大概係300方左右。呢一個咧就係雙拼別墅嘅單邊位，你可以睇睇呢度就知道啦。嗰個單邊位咧比一般嘅呢個別墅咧嗰個享受嘅空間就多好多嘅。咁佢就370方嘅產值，但係可以實用率做到300%，有1000方嘅實用率，而且咧每一個房間都係特別大嘅，每一個空間咧就俾你一種好闊落嘅感覺。咁就一共3間房，有興趣嘅聯繫我，帶你實地去睇睇佢。